咧借咗過去咧係漢堡，咁跟住咧，然之後1月嘅時候咧就喺借過嚟呢邊咧就喺韋根嘅。好啦，皮利斯個波，哇！但係呢就冇辦法起到腳，兩絲嚟嘅，兩絲仍然冇辦法起到腳，亦都跌咗喺度啊！但係球證係冇吹到㗎。埃卡馬拉呢個波頂前，但係蘇錦寶定翻轉頭，再朗基拔杜斯華朗喺前邊，費比加斯俾人撞甩咗個波，好啊落咗呢邊，兩絲整個直線睇追唔追到先，殺入禁區裏邊啦，皮利斯，哎呀！呢個波射咗龍門後邊。因為皮利斯呢個波咁樣殺埋去，左腳可以搞掂你啦，亦都好順嘅腳噶啦。嗱，呢個波費比加斯一撞落嚟，兩絲跟住送你一程啦，好靚啊！皮利斯殺咗禁區裏邊，詹摩達追唔到噶啦，好可惜呢個波射啱係炒歪咗。同時間另外一場波咧，呢個降班馬嘅西布朗作客愛華頓就開紀錄先喎，謝拉入波。呢個匈牙利足球先生啊，今季咧都受傷咗一段長嘅時間，幾可惜嘅。嗱，睇下頭先個波，蘇金寶同羅拔士身體碰撞就肯定係有嘅。咁但係問題咧就互相都係你壓我，我壓你啊，想壓位啦。咁啊，而且咧你話真係認真勾跌羅拔士啊，或者擁跌佢咧，又唔覺有嘅，冇動作嘅。曼聯嗰邊咧，沙夏亦都係先開紀錄啊！而家領先緊1球波。咁啊，最後呢一週嘅比賽，曼聯咧亦都其實係需要贏嚟保住呢個2哥嘅位置嘅。咁啊，從後追趕緊嘅咧就有利物浦嘅都係只係落後1分。情況咧亦都同阿仙奴熱刺咧係相似嘅。祖維爾本身咧亦都開始有好多傳聞係關於佢噶啦。由於今季帶出成績啦，咁所以咧而家喺英超咧都有好幾個空缺嘅，米杜士姆啦又要揾人代麥卡倫啦，咁啊查爾頓咧古比士利又會離隊啦，咁啊另外阿紐卡素由於路達就話想話無牌帶隊啊，咁啊結果呢個聯賽領隊協會都唔制，咁啊駁回佢呢個申請，咁所以咧其實都係要揾人。上半場嘅比賽打咗接近一半，暫時戰情咧就相當可觀啦。喂呀，嗰波咁樣落咗喺雷恩斯腳下，咁都仲俾啊！哇！大家唔貪功呢份心就好啦，大家肯去合拍齊齊揾食，呢意識就靚啦。咁但係個波俾得唔靚嗰度弊。回翻後呢波往往真係搞出事嘅，雷恩斯一句唔該截到，其實以佢嘅能力真係。吸啖氣推埋入禁區射埋都仲得幾就嘅隻左腳嘅，咁但係佢見到亨利走位，咁啊猜俾亨利本來都無可厚非啊，但係個波俾得太前嘅，俾得嘥咗個機會。好啦，基拔圖斯華換翻後邊，艾殊利高爾又俾翻基拔圖斯華，希比一路咧就上去前場，伊保話冇咁複雜咯，就斬個長波嚟，長得滯。保利特第23場。正選上陣把關，前面又係呢對黑槍殺喎。咁其實咧就 H 卡馬拉加埋羅拔士，真係打下咧就成為一對幾有威脅嘅組合。今日呢邊咧可惜就冇咗個泰爾啊，因為咧受傷啊，所以咧右邊嘅中場咧就係唯一唔係受傷係停賽啊，咁所以咧就係稍為冇咁完整嘅一個位置。詹邦達咧就要勤力啲啦，咁啊上嚟多啲助攻啦。列文就年紀唔輕啦，已經係超過咗35歲啦。咁啊，終於咧等到35歲先至喺國家隊咧可以做穩呢個1哥。咁啊，而且簡尼咧嚟到呢一刻先至話肯話俾佢聽，我都願意做你嘅後備。頭先係罰咗艾殊利高爾，好勤力嘅艾殊利高爾，除咗後邊防守之外咧，今日出擊見到佢咧特別積極嘅，哇！走到最前位置，平時呢個位咧就應該係亨利嘅，亨利咧都好想話做多啲機會俾艾殊利高爾，盡快俾佢打翻入局。看台上面又見到迪神啦。迪神咧亦都曾幾何時就係艾殊利高爾個位啦，
咁啊，當年佢同溫特本嘅拍檔咧，亦都係一絕。22個位跟住球員埋嚟夾住雷恩斯，球證係吹罰咗，應該就係卡維納治犯規啦。呢個亦都係相當勤力嘅呢個截擊型嘅中場啊！咁啊，曼聯嗰邊咧，斯朗拿度入多球，佢同沙夏就各建一功，而家領先緊2-0啦。咁但係呢度一度領前嘅阿仙奴咧，就反而俾韋根係攀平。基比圖斯話：右邊有個費比加斯，又咁前啊！哇！呢個波你想擒俾邊個咧？個個隊友都望住你，唔係俾我係嘛？唔係，呢個波其實係俾失。普列特身高亦都相當唔錯啊！作為一個門將嚟講，1.93米嘅身高。哇！又嚟啊，卡雲拿治，你真係好聲啊！嗰啲出腳下下都去到咁盡，而且鞋底行先咧就好礙眼嘅。我暫時呢場波黃牌咧就出咗一個。好啦，皮利斯又埋嚟幫呢個艾殊利高爾，咁啊全部嘅隊友咧都好有意識地咧協助艾殊利高爾去爭取表現啊！費比加斯就當然又係俾你啦，艾殊利高爾斬個靚波得唔得啊？喂，唔到頂，佢包埋嚟嘅拜恩斯解圍，伊保亦都上咗嚟，勉強上去個波去唔到，好彩仲未失，希比攞翻。最開始一路，而家就發揮咗呢個主場威力喎，阿仙奴啊，開始咧控制住翻個戰局啦，啱啱咧。